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祥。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同类疗法系一种已经有250多年历史嘅医疗方法，属于全球第二大嘅医疗体系。有超过5亿人口采用，而家注册的同类疗法医生已经得到75个国家的政府认可行医资格。其实同类疗法一直都获得众多的知名人士拥护，美国150年来的11任总统，另外英国皇室数代成员自1830年开始，一直有同类疗法医生照顾。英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在生查理斯王子的时候出现难产，全靠一剂同类疗剂星麻二百斯，王子才能够顺利地出世，否则就要剖腹产子了。同类疗法在世界各种医疗中属于最安全的医疗方法，非常之适合孕妇和婴儿使用。印度国父甘地称赞同类疗法是他认识的各种医疗之中疗效最高和最广泛的医疗方法。袁大明医生钻研和使用同类疗法接近30年，现在破天荒地在网络世界和大家分享他的经验和心得，解开成功运用同类疗法的秘诀，详尽地介绍各种同类疗剂、疗剂的特性和应用范围，帮助大家自己找到适合自己的灵丹妙药。当然如果各位听众的问题是比较复杂，发觉自己处理不到，需要袁医生的帮助，亦都可以直接预约袁医生会诊的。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的电话是25773798。现在就来听一听医生要为大家介绍哪只疗剂啦。好了大家好，今次呢我再同大家介绍的同类疗法疗剂呢是叫做白蛇根，白色的白，蛇吐蛇的蛇啦，根就根部的根，白蛇根。咁学名呢就叫做 Bryonia alba， Bryonia alba， B-R-Y-O-N-I-A alba A-L-B-A。 好啦，咁我哋要学识用呢个疗剂咧，呢、这个白蛇根嘅疗剂咧，系最紧要记住两个主要嘅特征。第一，唔多想喐，唔想喐，同埋咧系好敏感啊！记住呢两样嘢吓。Brownie 嘅症型咧系唔想喐，同埋好敏感，同埋 Brownie 咧。这个嘅白蛇根咧，呢种植物咧系通常咧系生得好慢嘅一种蔓藤嘅植物咧，所以去得嚟得好慢，生得好慢嘅。咁所以咧，白蛇根呢个病征咧，通常咧都系唔系嚟得急，系慢慢地出现，慢慢地发生嘅吓。好啦，我哋首先讲系唔想喐同埋敏感。好啦，咩情况之下你会见到呢个病征咧？啲人譬如被闪腰。扭一扭伤，喐都唔喐得。咁通常咧闪腰嗰阵时候咧，佢哋就系可以咁讲咧，系唔喐得，痛得好交关，唔喐得嘅。同埋咧，你喐亲咧，佢种痛咧系种尖嘅痛咧，好似俾人好似插住痛嘅。咁通常咧，佢就系喐就个人可能跪咗喺地下度啦，企咗喺度咧，系唔想喐，唔想逗佢嘅。咁但系当然啦。那个白蛇根嗰种腰背痛咧，就有一个好特别嘅特征咧。佢虽然你唔想喐佢，但佢伤你按摩咧，系用大力咁揿佢咧，就会舒服啲嘅。咁当然啦，个人痛得咁交关嘅人间，突然之间即系好明显会敏感啦，唔想人搞佢啊，叫你离开啊，总之唔好搞佢啦吓。好啦，咁左嘅情况之下咧，我哋会睇到呢个症型咧，就系嗰啲严重啲嘅支气管炎啦。咁佢就咳啦，係咪一咳到哇痛到好交关嘅，咁佢亦都连唞气都唔敢唞咁大啖嘅呢种咁样嘅支气管炎啦。咁同埋仲有一个情况之下呢，係好啱用嘅呢，就係我哋叫做胸膜炎啦，或者肺膜炎啦，
啊，呢种情况之下咧，通常都系一种好尖锐嘅痛嘅。咁仲连仲佢唞气都唔敢唞嘅，因为一唞气一喐个胸膛咧，一掹到呢啲咁嘅胸膜咧，佢就出现一种好尖锐嘅痛噶啦吓。咁、啊、所以咧，胸膜炎啊，个支气管炎啊，系好多时候我哋见得到呢种咁嘅症型嘅。咁仲有情况之下咧，譬如我哋可能时唔小心啊，扭伤咗只脚啊。咁一扭伤之后咧，就好肚痛啊，啊尖锐嘅痛啊，喐都唔想喐嘅，啊，咁我亦都啊遇到啊有啲情况咧，譬如嗰啲啊嗰、那个痛风吓，咁、啊、痛风都系嘅，有啲人痛风个肿到个关节，譬如嗰个系个手腕啊，或者系足果啊，系一种肿胀嘅痛风啊，其实痛风嚟嘅，但系佢症型咧都系一种啊好怕。即系好怕好啊！即系唔想喐佢吓，你嗨都唔好嗨佢啊！咁呢个亦都系一种白蛇根型嘅痛风嘅。咁当然啦，典型嘅嘅扁头痛啦，系咪？咁啊头即系嗰、那个即系好似我只头爆炸就撕裂嗰种痛啦，好尖锐嘅痛啦，又作呕作闷啦。咁同埋咧，通常咧喺呢种情况之下咧，好似嗰啲锤仔咁揼揼揼咁样噶吓。咁、那个病者咧，通常咧就唔想见人啊，匿埋间房间度啊，你唔好理佢啊，唔好叫佢啊，咁吓，咁呢种好典型嘅扁头痛，记住啦，佢系唔想人逗佢啊，痛到咧，好似啲锤仔大锤仔咁大力咁揼佢嘅啊，咁仲话咧就唔想人需要佢啦，就唔想喐，静静地咁趴喺张床嗰度咧，系匿埋喺入边，喐都唔喐咧，呢种咧系一种白蛇根型嘅。啊，个扁头痛啦，咁种嘅情况之下，我哋好多常用得着咧，就系嗰个感冒啦，流感。喺1918年、1919年嘅当时世界性流感咧，系死咗成几千万人嘅。咁当时同外疗法嘅医生咧，系采用同外疗法嘅处理咧，那个死亡率系好少嘅，有1.06% 嘅啫。而一般嘅西医嘅死亡率差唔多成24.6% 嘅。咁佢当时佢用嘅疗剂咧系。常用嘅療劑之一咧，係就呢個白蛇根啊。咁可以睇到啦。咁呢種感冒嘅症型咧，通常係痛啦，尤其是關節痛啦，啊痛到咧佢就唔想喐啦啊。咁同埋咧個人咧就係、是、個人好乾啦、啊、比較乾啦啊，唔想喐啦，係痛啦啊。咁人瞓咗喺度咁樣，同埋咧係好口渴嘅啊。呢種咁樣嘅症型，口渴嘅症型，唔想喐啊。嗱、啊，喐亲就痛啊！咁周身关节嗰种撕裂嘅嗰种尖锐嘅痛咧，咁白蛇根型呢种白蛇根型嘅啊嘅感冒，咁当然咩情况之下，我哋、啊、通常都唔想喐嘅咧，就系、是、断骨咯，系咪？所以任何嘅断骨嘅情况咧，你都可以谂到噶啦、啊、白蛇根系一个好紧要嘅疗剂嚟嘅。咁有时啲人咧系唔小心撞到个胸骨啊，那个肋骨、那个肋骨裂咗。可以喺呢個情況咧，差唔多白蛇根咧係差唔多個主要嘅療劑嚟噶啦。咁除咗我哋之前所講嘅生金車啦，如果你見到瘀痕啊、瘀傷咗啦，當然生金車啦，啊對一種休克啊、鎮驚嘅起咗個舒緩嘅作用啦。咁同埋咧呢種咁樣嘅即係斷咗骨啦，喐都唔想喐嘅，鬥都唔想鬥佢咧。咁呢個咧就係白蛇啊呢、這個白蛇根型嘅啊嘅療劑嘅症型嚟嘅。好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啦，咁咩情況之下亦都可以諗得到係用個白蛇根咧，就係、是、嗰個盲腸炎啦。啊，通常盲腸炎嘅一般嘅症狀咧就作悶啦、嘔啦、發燒啦。啊，有個症狀叫做 rebound tenderness。啊，呢種一種檢查嘅手法，即係話咧你按落個病者嗰個腹部，咁你知道啦，盲腸喺邊度啦？係右下方嘅嚇、啊，右下中方之間嘅。咁你攞手去撳佢個肚痛咧？一放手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叫做個腹部反彈嗰時候咧，佢好痛嘅。啊，呢種叫做 rebound tenderness。咁通常咧係檢查咧係睇下有冇嗰個胸膜發炎啊。咁當然啦，喺嗰個盲腸嗰時候咧，胸膜發炎咧係好經常會見到嘅。咁所以咧，我有時遇到一種急性嘅盲腸嘅時候咧，嗰、那個白蛇根咧，亦都係一個主要用得著嘅療劑嘅。啊，咁曾經所講啦。有啲人痛啊，痛到咧系撕裂都痛，痛到肋骨都痛，痛得好犀利咁。咁呢种可能系肺炎啦，啊，肺炎之下有好沉痛嘅咳啊，同埋咧就好口渴啊，呢种嘅口好干，好口渴
咁同埋咧，咳嗰時候咧，嗰、那個病人咧就要攬住嚇，撳住個嗰個胸膛，即係唔想震親佢嘅。啊，呢、這個咧就一種啊，即係差唔多白蛇根係個主要嘅療劑啦。咁當然啦，胸膜炎咧係差唔多嘅症狀咧，係典型噶啦。差唔多，如果你發現一個症狀係胸膜炎嘅症狀咧，加上嘅口渴啊、唔想喐啊，我諗99%咧都係白蛇根型噶啦。OK， 好啦，咁除咗头先我所讲嘅闪腰啦，严重啲嘅可能系嗰个马鞭式嘅痛啦，咁有时候啲人咧系即系瞓礼颈啦，咁嗰种症型都系咧就系好即系好唔想喐嘅啊，咁就好口干啊呢啲咁嘅情况，同埋咧攞大力去按住佢咧，就感觉上就舒服啲嘅。好啦，咁除咗呢个我哋经常用得着嘅地方啦，咁好多时候呢係我哋可以用喺一啲流鼻血啦，流鼻血啦，咁有啲咩症状可以諗到呢？因为流鼻血嘅疗剂都相当多，咁如果流鼻血啦，个人比较敏感啦，唔想人掂佢啦，唔想人揩佢掂佢啦，口渴啦，咁呢个一种即係嗰个白蛇根型嘅流鼻血。咁亦都好多时候呢，我哋发现有啲人呢好鍾意呢係嚟到咬嗰個唇嘅，或者搣個唇啊，或者搣個鼻哥啊，啲時候小朋友咧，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呢啲咁樣嘅情況啦，佢慣性搣到裂曬啊、乾曬啊、嘴唇乾曬啊，咁亦都可以考慮咧係白蛇根啦。好啦，女性咧有時候咧出現嗰個乳腺炎啦，通常咧又硬啦，又發炎啦，又腫啦，咁同埋記住咧係唔掂得。有啲時候咧，好多啲女性咧係嚴重啲嘅，嗰個乳腺炎啦。咁佢咧就攞手揸住個，即係揞住個乳房咧，一行路咧唔戳得佢嘅，一戳親佢咧就好痛好痛噶啦。咁呢種係白蛇根白蛇根型嘅乳腺炎。咁當然啦，如果又紅啦，又腫啦，又興啦，同埋有種脈搏跳動嘅一種咁樣嘅感覺啦，咁呢個就咩咧？呢、這個就我以前都應該都有機會講過俾你聽咧，就係、是、嗰個癲茄啦，癲茄型嘅嗰個乳腺炎就會唔同啲嘅咁即係乳腺炎嘅療劑都相當多咁但係咧，但係你要見到呢種咁樣嘅怕喐動啊敏感啊，呢、這個就係嗰個白蛇根型嘅乳腺炎。咁好啦，咁我有時都強調咧體質啦，係咪？譬如有啲某種嘅療劑咧，係適合於某種體質嘅人嘅。咁白蛇根嘅型嘅體質咧，通常咧係個人咧係通常咧比較咧係健碩啲嘅，嗰啲肌肉咧比較嗰啲係比較係硬朗啲嘅。通常咧皮膚咧係容易係比較深色皮膚嘅，瘦瘦啲嘅人啦。咁啊，乾嘅啦，中意飲水啦，皮膚比較乾咧，同埋個人咧都比較上咧係容易敏感嘅。咁白蛇根嘅型嘅人咧，通常咧係中意食肉嘅，或者過分食肉啦咁樣，咁都係一種造成呢種咁嘅體質嘅人。咁佢嘅性格方面啦，咁白蛇根人咧可以話好腳踏實地嘅，咁佢哋都係好工作狂嘅，就算佢点样病都好啦，佢都个脑中咧系成日挂住公司个工作嘅。咁同埋白蛇根型嘅人咧，通常咧有时候咧，佢病得点样都好啦，佢好即系归家感好强嘅。佢就算喺屋企咧，佢都觉得想翻屋企呢种咁样嘅呢种咁样好得意嘅现象。佢个性格方面咧，都系就比较上系脚踏实地啲啦。佢亦都有少少有啲叫做唔得，即系有啲唔安全嗰种感觉啦。咁通常咧有病咧，都系唔想人逗佢，唔想人理佢嘅。咁对金钱方面咧，佢就比较咧系比较上谨慎啲啦。咁所以咧，成日都一种工作狂呢种咁样嘅症状。咁呢啲人咧，有乜事咧，都系唔多容易系即系去开声人帮忙嘅，佢通常咧系中意自己系独立啲嘅。好啦，咁呢个咧就同大家介绍过啦，白蛇根啦，白蛇根咧，记住咧系一个都相当之常用得着嘅同类疗法嘅疗剂嚟嘅。好，我哋下次再会。袁医生头先介绍咗嘅同类疗剂。觉得啱唔啱你自己用呢？系唔系就系你嘅灵丹妙药啊？需要嘅话，有关同类疗法疗剂可以喺
铜锣湾、沙甸街、富盛商业大厦二楼、大康自然健康中心同埋六创意健康店买得到。查询电话是25773798或者2882484，大家亦都可以在网上订购，网址是 online.healthshop.com.hk online.healthshop.com.hk 嘅。好啦，今次节目嚟到呢度，下次再见，拜拜。